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小浩啊。咁嚟到呢個過馬路 3D 啊，嗰啲咩 3D 遊戲有玩過？撳翻轉頭，你每一撳佢就會翻轉頭，係鬥攞得多鑽石嘅，可以再翻多次，再翻，yeah！ 我最高紀錄玩到係5粒，嗰次反而係冇撳掣先得喎，冇撳掣先至攞到5粒，冇撳掣攞到5粒，哦死咗！7粒啊，勁啊！1粒，哦！哇咁死都有，撳唔到喎嗰一下，唔公平啊，唔公道啊！想殺我冇咁易，我係殺唔死嘅史蒂夫，殺唔死咩嚟㗎？殺唔死，殺不死的！哇！黐線㗎，咁樣撞埋嚟，成日都係去到第7粒。喂，咁都有你玩我啊？你是變態的嗎？喂，我抹一抹嗰滴口水啫，咁都死得，好唔掂啊！喂，我掂到架車都死㗎，唔係架車掂到我嘅咩？唔係架車掂到我先死嘅咩？我掂到架車我都死㗎，點解啊？真實上冇咁易係咁樣死嘅喎。呢架車重都未必死啊，同埋太唔掂啦！你話呢架車重即死啊，話你得啫，掂一掂架車都死，唔公平，亦都唔真實，對呢啲玩家唔公平啊！第9粒鑽石就玩到，好難玩啊！今集目的玩到第10啊，淨係拍一集嘅啫呢個遊戲，唔係今集目標，唔係今集目的，今集目標喂！咁都有㗎，講下又篤到嚿咩？篤到嚿車，唔係篤到架車，唔係篤到嚿車，車係一嚿嘅咩？一嚿車啊，未聽過㗎，乜人哋有一嚿車㗎？好唔好揸㗎？攞鑽石好難，呢個遊戲唔係好難玩，係要你手眼協調至得啊，係訓練手眼協調嘅呢個遊戲。喂，我唔係好撳都得嘅，撳咗第1下，哇！撳第2下，撳第3下，死嘅喎呢下一定！你韞住我咩意思啊？你唔好玩我啦，唔該，我要10粒啊！佢10粒我就填㗎啦，罰錢咯，唉，好可惡啊！其實可以永遠留低喺一個位，哇！差啲俾人車死啊！傻的嗎？啲車係咁逼住我，我而家變咗一撇嘢，哇！咁都唔死，哇！11粒啦！喂，做咩啊？無啦啦自己翻轉頭，喂，有不死喎 ！No！而家3分鐘，唔好咁快停。起碼都拍5分鐘呢，得寸進尺啊！Oh my god！我吉親啊！我俾架車吉親啊！哇！黐線啊！佢想殺我啊！落翻去，有隻牆翻去，韞住自己，死咗！俾人韞住咗啊！先喺度跳下舞，跳舞而死。我因跳舞而死，哇！你真點架車啊？喂，你逼我死㗎！我唔想俾人逼死啊！唔要俾人逼到變成一撇嘢啊！我唔想做一撇嘢，我叫一個史蒂夫。搞掂！行過去耶！哇！救命！攞到，再攞，再攞，又再攞。第9粒啦，第10粒啦，點解今次好似咁輕易咁嘅？好鬼好，12粒啦！喂，好心唔好逼我埋牆啦！好多啊！喂，唔好行咁慢得唔得？一啲快一啲慢，咁你咩意思先？喂，唔好逼我死啊！17粒啊，yeah！ 玩到20粒咧，呢一個遊戲淨係拍1集嘅啫，所以觀眾唔好期待有第2集啦。
除非呢條片有5個 like 啦，有5個 like 以上。哦！哎呀，嚟多次啫，淨係最多嚟多次，最多嚟多次。唔好啊嘛，嚟多次攞高分啲啊！今次最後一次啦，攞到5粒鑽石以上又可以完啦，可以完結呢一個遊戲啦。其實唔係唔好玩。喂，唔好整我啦，棘實我！喂 ，don't kill me，耶！又攞到 ，no， 你唔好殺我啊！逼我去試。係咁，如果今集係咁多先啦。如果中意嘅片喺下面撳個鈴訂閱我片啦，各位觀眾，拜拜。